喂，大家好，又嚟百利之快講幾句啊！今日就帶隻磅攀嘅50 Phantom 嘅鈦合金45mm啊！咁啊，主要咧點會擺幾隻錶喺度咧？因為咧動態收藏嘅清倉時間又到啦，咁啊將一啲比較小戴嘅手錶咁啊放翻出嚟啦，咁啊等睇下自己再有多啲嘅空間咧，就玩下其他嘅唔同種類嘅牌子啦。咁首先講嗰啲隻先，蕭邦 Appline Eagle 啊，咁係一隻41mm 一體成型殼，用上去自家 Lucent Steel 嘅一隻運動休閒嘅高級運動錶啦。咁啊，2024年錶嚟嘅，咁整體咧都9成幾新啦。咁有輕微嘅使用痕跡啦，但係整體上咧就好靚仔噶啦，全齊嘅。咁啊，鋪貼嘅購買嘅地方就係、是，亦都有收據有單嘅。咁啲隻錶應該定價係125000嘅，會比一般銀灰面啊、或者藍面啊貴少少嘅，因為呢個係部貼先會有得賣嘅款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賣72800，72800。咁有興趣嘅咧，我會擺翻下邊嗰個 Carousel 嗰條 link 咧，就俾大家睇噶啦。咁其實靚唔靚仔就睇翻我之前喺泰國咧海灘度影咧，你都知呢個狀態非常之靚仔噶啦。咁啊，走時所有嘢都正常嘅。我冇記錯，蕭邦應該係2年保嘅，咁仲喺呢個保養範圍嘅。咁你問我咧，藍色、灰色啊，市面上多嘅，價錢都相若啦。我見過最平可能灰色綠頭啦，咁啊藍面可能7蚊啦，6個零7蚊啦。咁我綠色我暫時未見過有人放嘅，咁我都係放翻72800啦。咁有興趣可以聯絡我咯。咁即係所有嘢狀態都靚仔噶啦，冇乜特別嘢噶啦，係啊。咁啊之後 Zenith Chronomaster Sport， 咁啊放嘅主要原因都係冇乜時間戴佢啊，靚仔就靚仔噶啦。咁啊輕微使用痕跡咧都冇乜崩花噶啦，咁啊但係有啲拋光位少少花少少跡就難免嘅。陶瓷圈冇花，玻璃冇崩，咁我賣啲嘢不嬲都靚仔噶啦。咁啲嘢全套齊嘅，咁啊2022年錶啊，年尾錶啦。咁我見到佢話上網登記，但我唔記得咗自己有冇登記啦啲嘢錶。咁你自己可以 check 翻啦。咁啊市價我唔知而家呢啲幾多錢啊，可能4個零5蚊係咪？咁啊我放就43800，咁啊我覺得價格合理啦。咁同埋咧二手市場我發覺咧白面而家反而多人放咗嘅，你揾隻黑面二手企理靚仔嘅咧就唔多嘅，齊拎噶啦，齊格所有盒子都齊噶啦。咁啊我以下落嚟放啲3隻錶全部盒子齊晒噶啦。咁啊蕭邦好啲，因為近期買，咁啊有買單添。咁啊最後一隻可能即係估唔到最尾都即係擺喺最後啫。當然係希望呢2隻走先再諗呢隻啦。呢隻都諗緊放唔放之間啦。咁但係試下放出嚟咧，如果有人要都可以聯絡我嘅。咁 CQ 啦，呢隻我唔記得咗係2021年錶定2022年錶啦，應該2021啦。咁應該過咗保噶啦，全齊嘅格數都齊噶啦。咁啊雖然咧話就2021-22年錶啦，但係咧其實我都冇帶過佢去潛水或者好粗用嘅。咁當然啲錶扣嘅位有少少輕微花痕啦，但係都整體上9成半新以上噶啦。咁走時所有嘢完全冇問題啦，一隻好靚嘅綠色英倫綠啦。咁啊陶瓷錶圈啦，200米防水啦，伸縮扣啦，同 IWC 嗰個一樣啦。咁啲錶而家定價應該都係8萬零9萬蚊到，我唔知啦。咁而家放就46800嘅，咁啊都係紙盒齊，但係冇買單，因為太耐啦，唔見咗張單啦。咁啊重複講一次啦，咁啊3隻嘅錶裏邊咧，動態收藏出售嘅咧就係分別蕭邦 Appline Eagle 嘅綠面啦，咁啊放72800啦。咁跟住其次嘅係 Zenith 嘅 Chronomaster Sport 黑面嘅，咁呢隻咧就放43800，而最後呢隻 CQ 咧就係放46800嘅，72800、43800、46800，咁全部紙盒全齊，咁啊係蕭邦會有埋個買單添嘅，補貼嘅買單。咁有興趣可以聯絡我啦，喺下邊 Carousel 個 account 聯絡我就得㗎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